你啲字又喺甘肅好眼嚟㗎。我哋唔使俾單落，喺度加你加可能喺我哋係買嘅，我哋買嘅普通我哋買嘅，就夠3個月。費都冇，你問啦，因為我唔知道。保養量增高，即係同年紀有關啦，即係唔係幾夠氣啦，係啊。晏晝有冇興趣聽講座？晏晝慢性病同營養啲關係咯，即係爭邊樣？骨有就2點半。嗰日骨有啲事。使㗎啦，嚟就得㗎啦，有呢度啫嘛。你識行到個呢度就得㗎啦，有呢度。走去食飯先啦，可以。去食飯先㗎啦。你慢慢蝦佢啦。嗰啲講咩嚟㗎？係想講咩啊？慢性病同埋加些先啦，唔加咁多就。營養與慢性相關疾病嘅問即係題。咩啫嘛？血管清一色係幾多啊？血管清一色幾多啊？喂，亞視呢份血管清一色720啫嘛，加700啫，唔得啊！你要加咁多個膽固醇。咁我食唔食膽固醇啊？嗰隻食慢慢減，食到正常慢慢減。你隨時去都得㗎，食而且你膽固醇又食夠3個月，唔好再食。膽固醇夠，因為肝酵素。係我正話問開嗰隻指數咧 ，PSA 嗰隻指數咧6.4。一定有事，注意下啦，即係半年測一次。如果你食翻肌肉素，睇住個數字啦。咁如果係一般佢一般嗰個指數4㗎。4㗎。哦，4㗎正常，香港定接係啊。哦。咁但係你嗰個係都係樓價高少少，即係高少少。唔使咁緊張，仲要結合你自己個症狀，即係睇下有冇血尿啊，同埋咧嗰個活性檢查唔好隨便做喎，你香港啊隨便難做嗰個，好辛苦嗰個，篤入去攞啲嘢出嚟嗰個，千祈唔好做住，真係成日升高啦。高到真係症狀。你有冇買？你有冇買？咩啊？你有冇買？冇。貴。係啊，你要小心啊，損害。